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去到詩篇第83篇。嗱，詩篇83篇咧就係我哋講過亞薩詩篇裏邊咧係即係呢一個嘅段落啊，特別係呢一個嘅哀歌啦或者我哋所講即係要問上帝幾時先至喐手啊？點解要我哋受苦咁耐啊？點解要受苦啊？呢一堆嘅問題嘅一個總結嚟啊！你可以話係最後一首詩啦，係啦咁所以咧就83篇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將我哋之前睇過嘅即係81、82啦，就係上帝答我哋啦。咁79至80咧就係我哋去問問題啦，即係呢一個咁樣嘅組合嘅最後一篇。咁喺呢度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嘅禱告，佢就話：上帝啊，求你不要靜默嗱，佢而家唔係話上帝唔喺度啦，因為上帝已經話我來要審判呢一個嘅全地，係咪？上次82篇咧裏邊咧已經講咗呢樣嘢，所以咧佢就求上帝咧唔好再閉口啦，即係話你要審判咧，你就好快啲要做出呢一樣嘢啦。咁然後咧整個嘅詩篇咧就即係有相當多嘅典故嘅咁咧就由呢一個嘅第1至到第8節第一節係個禱告啦，第2到第8節咧係講緊即係佢哋嘅境況係點樣。咁然後咧喺第9節咧一路去到最尾嗰節咧，就你可以話咧即係去到15節咧就係求上帝咧點樣去打擊啲敵人。咁當然佢有典故嘅。咁又係第16節咧就講即係繼續佢嘅禱告。你可以大致咧咁樣嚟到去分析呢一個嘅詩篇。一開始嘅時候就正如我哋講啦，佢求上帝咧唔好再靜默。你既然係嗰位即係我哋已經知道點解我哋要受罰我哋都知道咧，即係只要我哋回轉嘅時候咧，你就會點樣懲戒即係嗰啲嘅罪人所以佢而家就求你親自嘅嚟到去審判。咁首先咧佢就話，因為咧我哋嘅仇敵咧實在嚟得太兇猛佢哋咧就要點喺第3節，佢哋要謀害你嘅百姓，甚至乎咧將你隱藏即係收埋喺你嘅蔭下嘅人咧，都然後咧嚟到去即係消滅，然後就話要剪滅佢哋，使佢哋咧家不成家，國不成國。以色列即係上帝嘅選民啦，其實即係上帝啦上帝嘅選民咧係不再咧係被紀念佢哋咧係要同心商議，仲要點彼此嘅結盟咁所以你可以睇到惡勢力嗰種嘅張狂舞爪咁然後佢就點出咗有啲咩人咧，就有以東啦、以實瑪利啦、摩押啦、夏甲啦、亞瑪力啦、亞捫啦、非利士啦同亞述咁大家都知道咧，呢啲咧都係以色列人嘅世仇。你可以話當然佢哋呢度唔係講緊佢哋有某一場戰爭咧，呢一堆人嚟到夾埋一齊，而係講緊咧呢啲嘅勢力咧，大家都好似結盟咁一齊嘅嚟到攻擊。去到最後尾有一個典故，第8節羅德子孫羅德嘅子孫咧，如果大家睇創世記嘅時候咧即係去到第19章咧，你就知道羅德嘅子孫其實都係講緊摩押人同埋亞捫人咁所以咧佢其實只不過引用咗創世記一個佢哋好熟悉嘅典故但係大致咧都係講緊咧即係敵人咧喺度興風作浪。弟兄姊妹，我諗我哋呢一個詩篇第一開始我哋要留意嘅就係原來喺呢個世界上邊係有好多嘅敵擋上帝嘅勢力喺度興波作浪佢哋唔單止係針對我哋可能係針對整個嘅教會、整個愛主嘅群體所以無怪乎主耶穌基督話乜嘢？你愛我就喺呢個世界上邊一定咧係被逼迫嘅，因為咧我即係僕人不能大過主人啊嘛，係咪？我已經係受逼迫嘅，所以咧你哋都一定咧係會受逼迫。所以一開始嘅時候，詩人就話：上帝快啲啦，因為咧佢哋已經密謀咧嚟去做。咁佢求上帝快啲做乜嘢咧？咁第9節咧就開始咗一個典故啦。佢話：求你待佢哋如待米甸米甸人咁咧，然後又講喺基順河啦，就有2個人啦西西拉啦、耶賓啦又係一個叫隱多珥嘅地方啦。咁然後又好似咧佢哋嘅首領俄立啦、西伊伯啦咩西巴撒慕拿咁，即係睇到我哋一嚿人其實咧大家只不過唔熟啫。如果你熟悉呢一段嘅歷史咧，你就好清楚
嗱，如果你真係唔熟悉咧，唔緊要啊，有典位即係有典故嘅啊。呢個典咧就喺邊度咧？就係喺士師記嘅第4章至到第8章。大家不妨喺嗰度咧嚟到去再睇下。第4章開始咧，其實就係底波拉，底波拉係一個女士師啦，啊，然後咧去到第6章開始咧，就係另外一個大家好記得嘅，就係基甸，啊，就係另外一個嘅即係士師啦。咁大家可能喺主學讀嘅時候，你就係記得底波拉咧係一個即係女嘅士師啦，好特別嘅。咁你又可能記得咧，基甸咧係點樣小信係嘛？即係初初咧要鋪塊羊毛，呢度落雨嗰度唔濕，嗰度濕呢度唔濕咁樣搞一大輪，咁然後咧就話上帝真係揀選我啦，咁然後咧就帶啲人咧出去，咁上帝咧叫佢揀清楚，就係點揀咧？就去河度飲水，有啲人咧就踎低身飲，有啲人咧就咁趴晒成個身飲，咁咧又要邊啲唔要邊啲，可能我哋主學咧就淨係留意呢啲嘅故事。我哋就忘記咗，其實喺整個嘅士師記裏邊嘅記載，其實都係一個循環。個循環就係佢哋幾時得罪神，上帝就興起佢哋嘅仇敵，其中一個就係米甸人，就打到佢哋咧即一仆一碌啊！但係當佢哋回轉去呼求嘅時候，上帝就興起士師為佢哋咧嚟到去逃脫呢一班嘅人。而當時呢個逃脫咧，你可以話咧係冇可能嘅逃脫嚟嘅，因為咧米甸人咧係有鐵器嘅，好強盛嘅一個即係侵略以色列人或者揼緊以色列人嘅人但係只要上帝工作，米甸嗰班嘅首領即係見到嗰啲名啦，咩西西拉耶賓俄立西伊伯呢啲都係佢哋啲首領全部咧都俾以色列人手無寸鐵咁滯。但係咧就俾佢哋打到一仆一碌，所以你可以睇到其實背後係想講乜嘢？背後就係第一，你係咪倚靠上帝？第二就係喺最唔可能嘅境況之下，只要上帝喐手，勝利一定係屬於上帝，勝利一定係屬於上帝，因為上帝先至係嗰個真正有能力嘅上帝。所以弟兄姊妹，呢一個嘅典故咧，其實對我哋嚟講咧係好重要。我哋喺困局當中，我哋無論喺時勢幾艱難幾黑暗，係嘛？喺6月份，我哋好多時候都諗到呢啲嘢無論時勢幾艱難幾黑暗，但我哋總要記得喺冇可能，我哋覺得冇可能嘅時候，只要我哋回轉歸向上帝，如果上帝喐手，一切都變得有可能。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啱啱過咗升天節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係嘛？升天節裏邊就提到乜嘢主耶穌基督降低好似喺腓立比書所講，但係上帝將佢升為至高，呢個就死亡升天，係嘛？然後就咩萬口皆承認，萬膝當跪拜，耶穌基督是主。呢首歌我哋喺主學細個我哋都成日唱係嘛？萬口皆承認即係我哋咧就承認耶穌基督係我哋嘅主，萬口都要承認，萬膝都要跪拜。所以你諗下嗰個主權嗰個實力，升天節就係講俾我哋聽呢啲嘢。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好灰心喪志，喺黑暗嘅時候我哋總要即係燃點我哋嘅光明。無論我哋嘅燭光係幾微小，我哋都要燃點燃點我哋嘅燭光，將燭光驅除呢一個黑暗。只要上帝喐手，一切都變得有可能。其實詩人就係用緊士師記呢一啲嘅典故話俾我哋聽。呢班人雖然佢哋講到話第12節，我哋要得上帝嘅住處為業連上帝嘅嘢佢哋都夠膽搶，佢哋當上帝冇道。但係上帝一喐手，呢班人就係一仆一碌，好似乜嘢佢話第13節嘅禱告就話：求你叫佢哋好似咩旋風中嘅塵土，風前嘅碎秸。大家諗起詩篇第1篇係嘛呢一啲惡人就係咩好似禾秸咁，大風一吹就冇咗，係咪？唯有義人係乜嘢？唯有嗰啲思想上帝話語嘅人咧，就好似乜嘢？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有根有基。
亦都好似主耶穌基督所講嘅聰明人將屋子建在磐石上，愚蠢人將屋子載在沙數上邊。大風逼迫一臨到，只有聰明嘅人建在磐石上邊嘅人，嗰啲即係咩啊？聽咗耶穌嘅說話又去行嘅人。嗱，記住係聽咗，唔單止聽咗，又係行出來嘅人。嗰啲人咧就將佢哋嘅根基建喺磐石上，佢哋就唔係好似風前嘅碎秸，亦都唔會被火焚燒唔會被狂風暴雨亦都唔會係羞愧第16節。所以弟兄姊妹，我哋無論喺幾大嘅困局，我哋周圍嘅環境我哋覺得幾黑暗，我哋仍然要存住我哋嘅盼望，存住我哋嘅信心，繼續燃點我哋嘅光明。好多時候我哋都細個聽過說話，佢話與其就坐黑暗，不如咧就燃點光明。呢句說話咧，我越大咧，我就覺得咧可能只係啱咗一半。我哋應該話，我哋既要就坐黑暗，黑暗係值得我哋就坐嘅。OK， 但係同時我哋亦都要燃點光明。我哋唔好淨係去就坐黑暗，我哋唯一驅除黑暗方法就係我哋燃點我哋嘅光明。但係喺度有一啲好重要嘅經文係好值得我哋去思考。第16節，願你使佢哋滿面羞恥，好叫佢哋尋求你耶和華嘅名。原來上帝嘅懲罰唔係想殺咗你咁簡單，佢打擊呢啲敵人令到佢哋羞愧，令到佢哋好似糠秕碎秸。其實佢哋都想，上帝都想佢哋轉頭去尋求耶和華。雖然上帝求佢哋永遠羞愧，但係第18節咩？使佢哋知道唯獨你係耶和華，唯獨你係全地嘅至高者。所以弟兄姊妹，可能喺呢度就答咗我哋咒詛詩篇最重要嘅嘢。我哋可以去咒詛黑暗，咒詛敵人，但係我哋同樣都有一個心思，就如上帝嘅心思一樣，期望我哋悔改。呢個悔改係乜嘢？係知道唯有耶和華先至係全地為聖嘅至高者。佢哋可能唔承認，唔想承認，但係冇辦法唔承認。但係更好嘅就係佢哋明白尋求，然後去承認。所以弟兄姊妹，呢個亞薩詩篇嘅總結，其實佢用咗典故提醒我哋，喺不可能嘅地方，上帝都係能夠成為至高者。升天節再一次話俾我哋聽，萬口承認，萬膝跪拜，唯有主耶穌基督係嗰位自有永有，並且係萬軍嘅神，係至高擁有絕對主權嘅神。因為上帝已經將佢升為至高，所以唔好灰心。我哋幾困難，我哋都可以去藉住呢啲典故回想一下，佢哋就回想佢哋舊約聖經，我哋就回想一下我哋生命嘅歷程。其實我哋都經歷上帝好多嘅拯救，好多喺不可能之中嘅恩典，呢啲都係上帝俾我哋嘅印記。我哋就好好嘅把握，好嘅感謝，好嘅盼望同埋堅持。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再一次藉住詩篇83篇提醒我哋，喺不可能嘅地方，你仍然係嗰位主，你仍然係嗰位掌管萬有嘅神。求你幫助我哋常存呢一個嘅信心，無論喺幾艱難嘅日子，我哋繼續嘅堅固倚靠你；喺幾艱難嘅日子，我哋繼續堅持燃點我哋嘅光明，因為唯有你先至係嗰位全地嘅主，唯有你先至係嗰位掌權嘅主。我哋多謝你咁樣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咁希望大家咧喺即係呢個時候咧，都好好牢記住呢一段嘅經文，對我哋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咁咧就英國嘅天氣都係即係都係好啦，不過當然都係會有啲反覆嘅。不過應該夏天嘅天係越嚟越近啦。
大家見到我後邊好似即係俾閃開咗俾大家睇有啲枕頭各樣嘢，因為咧都好多人咧嚟探訪啦，咁我哋都歡迎弟兄姊妹嘅記住，只要你肯嚟咧，我哋咧即係先到先得啦嘅，要係咪咁我哋有正記廚房包食包住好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咧就到呢度，好啦，拜拜。